醫師我要，一咁樣講我淨係覺得官人我要。細個睇你嗰套官人我要長大。唔係我係醫師。咁樣啫，邊度唔舒服？我聽講啫，針灸真係可以半身不遂可以通翻，咁係咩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通翻噶吓，你可以過嚟義診針灸啊。第一次，醫師我要，咁你都係官人啊嘛，係咪？我唔係做官，我做醫師啊。宋朝時代官人係老公啫，我冇理由你細我50歲，我叫你官人㗎，係咪？所以醫師我要。針完第一次好咗之後，我哋又要醫師，我又要，醫師我又要，再針多一次咧，醫師我再要，係啦，咁就好翻啦。中國人嗰啲中醫真係好犀利嘅，係打通啲經脈啊、血管啊，要神奇係你呢度啦，要長命係你呢度啦。醫師我要再要，好。Yeah